美，華麗照鏡內，懸念暗內藏，超人的愛，深處鏡內，在一生故事漫長。 迷失真心，失方向，徒然知怎再漂亮，懷內暗抑揚。或許鏡花照白羊，終不再掩飾真相，唯有讓愛去照亮我倆。 啲響樹啊，係等於閒人嘅啫。啲閒人仲有用過你，醒醒目目嘅，都仲有2啖飯食。如果唔係，興執包袱啊！無端白事養多隻狗喎，哼，嘥米飯。講咩啊？你講多次。我講你啦，你阿媽唔要你啊嘛，你呢隻流浪狗，咪喺度乞食咯。 想打我？憑你攝高枕頭諗下啦，邊個裝邊個閒，恩將仇報，顧住雷公劈啊！老婆，唔好嬲，飲杯茶先。 嗰個二嬸啊，真係過分得滯。頭先我話衝動咗嘅，如果有好啲就唔使搞到翻唔到轉頭咯。衝咩動啊？個二嬸講嘢腰心腰肺，你忍到佢先奇啊！不過算啦，事情都發生咗啦，你忍佢到頭嚟，佢咪仲得車？而家最緊要嘅就係阿爹快啲醒得翻。明慧啊，你當佢阿爹咋？但係其他嘅人唔知道點諗嘅。二叔二嬸成日都以為我哋會同佢爭身家，下下針對住晒。但我哋光明磊落，對阿爹係真心噶嘛，怕咩人哋點諗啫？等我嚟啊！唔使啦，我爹種嘅花唔使得理。我明嘅，你嬲我哋連累咗你。歡姐已經將你同阿媽嘅事講晒俾我知㗎啦。三小姐，你嬲還嬲，但我希望你肯聽我講幾句説話。如果阿媽真係以你所諗嘅揾翻你哋係為咗金錢，咁點解佢唔早好多年翻嚟揾你哋呢？我哋兩母子喺鄉下捱咗好多年窮，冇餐飽肚，我哋仲試過成個月食番薯皮。佢係想問你攞好處嘅，就一早翻嚟啦。 何必要等到今時今日呢？咁多年嚟，阿媽都冇喺我面前提過有你呢個家姐。點解？因為佢唔想有任何人知道你嘅身世。歡姐話俾我知，阿媽只不過想見一見佢30年冇見過個女，了咗件心事啫。佢從來都冇諗住同你相認，影響你嘅生活。 陣間我就執包袱離開滿園。我唔係怕咗二奶奶嘅尖酸刻薄，我只不過係唔想你因為我哋兩母子而俾人攻擊。自細阿媽就教我，做人要自強不息，天無絕人之路嘅。幾艱難嘅日子，只要你肯捱，就一定捱得過。三小姐，你保重。
係唔應該，我真係唔應該。媽，唔好咁啦。如果我唔去睇下山哥，咁咪唔會有事。而家累到明愛，我累人累物，我點解咁蠢先得㗎？媽，冇人想㗎，冇人想㗎。我而家冇嘢忙，我只係希望山哥可以大步攬過就得啦。老爺福大命大，佢一定大步攬過㗎。阿媽，老爺好返，你真係捨得離開呢度，永遠都唔見三小姐。如果可以見到明愛開開心心咁生活落去，就算要我呢世唔見佢，我都心軟啲。要奶奶飲茶。嗯，三小姐，家姐，啊，明慧，阿姨，家姐過嚟食啲柑啦，啲冬柑好甜啊！好啊，二嬸，歡姐，啲茶唔熱嘅？我攞去換咗佢。唔使啦，點樣斟茶都唔曉。而家係咪未老先糊塗啊？回堂係咪啊？我下次會小心啲噶啦。係醒定啲。係，醒定啲。歡姐啊，你聽朝吩咐廚房煮啲人參粥俾阿爹，我想佢醒翻之後有得食。唔係啊話，仲煮人參粥俾你阿爹？你咩居心啊？二嬸，人參粥又有咩問題啊？係咯，姐夫不嬲都好中意食人參粥㗎，明慧都係一片孝心啫。孝心，黑心咋啩？二嬸你講嘢有譜啲好喎。我梗係有譜啦，係你冇譜啫嘛。明敏同阿表姨，一個讀番書，一個少見世面，唔識就話啫。你假假地都做過當家，冇理由唔曉噶嘛。人參冇病冇痛啊，要嚟補下就好。如果重病食人參啊，好唔盞嘅。完全冇聽過點唔斬噃。想唔話你井底之蛙都唔得啦。不過唔識咧就要不恥下問嘅，唔應該學人自把自為。歡姐，你話過佢哋聽，重病食人參有幾唔盞？人參係啲人用嚟吊命嘅，重病嘅人食咗會死唔斷氣。三小姐，我唔係話老爺福大命大，包無禁忌啊。所以好多嘢咧，唔好以為可以瞞天過海。二嬸，唔通家姐會想阿爹唔好咩？我多心係啱㗎噃，我都係關心大伯嘅啫。唔通我唔出聲咩？萬一大伯有咩山高水低，我個心唔安樂㗎噃。大伯呢個時候咧，應該咧就虛不受補嘅。如果係有心嘅，就應該煲啲淮山粥過去食，咁就太子都食唔壞啦。歡姐啊，咁你就吩咐廚房煲啲淮山粥啊。哦，淮山粥咁寡，如果我係病人，覺得口淡淡都唔想食啦。計我話咧，加嚿瘦肉落去調下味，咁就至有譜啦。係二奶奶。明慧，啲數咁晏仲未計完啊？冇辦法啦，阿爹今日入醫院得咁監，咩都冇交代落啊！佢啲嘢又冇人敢掂喎，每完日日都要支出，佢啲留院費啊、醫藥費啊都要找啊！鏡花堂咪又係，鋪頭所有嘅嘢都係經外父嘅手嘅，支票冇佢簽名唔攞得。而家鋪頭嘅流動資金咪越嚟越少，啲伙計又要養家，我真係唔想拖佢哋人工。街數更加唔可以欠啦，正所謂相遇攸關啊嘛。而家真係唯有希望外父快啲醒。如果唔係再咁落去咧，真係大件事㗎啦。我有見步行步啦。啊，明慧啊，不如咁啊，同二叔商量下，叫佢將部分工場嘅錢撥翻嚟應急，好唔好啊？梗係唔好啦，佢唔踩多兩腳咪算偷笑咯。怕姐佢而得啊，睇下點死。昌啊，外面啲嘢你點樣都要撐住啊！屋企依邊話晒都係自己人。應該可以商量下嘅。我諗今個月嘅月錢暫時唔發放住啦。點解啊？我想俾啲人工下人先。唔係啊嘛，我哋嗰份唔俾，反而俾下人，呢啲咩道理啊？唔通啲工人要食飯，我哋唔使食飯啊？二嬸，
係人都知而家屋企發生咗啲咩事㗎啦。遲啲發放月錢，有咩咁大不了啊？其實我都唔想咁樣，只不過阿爹而家仲昏迷緊，咩都冇交代落，我都唯有見步行步啫。明慧都有佢難處㗎。我睇都係遲少少嘅啫。你儲埋好多咩？上次籌錢贖嘅有業，又唔見你攞多啲出嚟。你一句話月前唔發就唔發，我哋就要聽晒你話㗎啦。大家都係一家人，何必斤斤計較呢？如果係一家人，我就當然唔計較啦。最弊驚有啲人乘機混水摸魚啫。我做當家嘅時候，滿園有咩事，我從來唔會勞煩大家嘅。揸得呢條數就梗係要承擔啦，唔係淨係識得有功就你攞，有彩你就領，有難就要大家一齊分。咁樣做當家好易做啫。好啊，既然你咁講，今個月嘅月錢我唔會俾小腳先你。係就最好啦。阿姨，明慧啊，你拎住佢啦。咩嚟㗎？我啲私己錢嚟嘅，平時儲埋咁，你攞去周轉住先啦。唔得㗎，阿姨，你收翻啦。唉，大家一家人分咩理我啊？梗係有難同當㗎嘛。我知道你呢個做當家嘅好艱難㗎，尤其是姐夫入咗院，你勞心勞力，無論如何你都要頂落去啊。得㗎，阿姨，啲錢你收翻啦，我會自己想辦法㗎啦。你收起佢啦，話晒姐夫照顧咗我哋咁多年，受人恩惠千年記啊！而家報答翻佢好應該㗎。況且呢啲棺材本我又唔等住用嘅，你快啲袋起佢啦，咪間二嫂聽到啊多嘢講㗎啦。嚟，阿姨你都係收翻啦。明慧啊，咁你咪安樂晒咯。有人咁支持你，連棺材本都任你使，你咪冇晒後顧之憂咯。啊，睇唔出你禾稈冚珍珠，儲埋埋咁多㗎。咁啊，就算第日俾人踢出去都唔使驚啦。其實我都唔使同你擔心嘅，你有對咁叻嘅仔女，如果真係俾人抨扯嘅，你都唔使驚啊！嗬。有幫啊？有冇見過我本帳簿啊？唔好意思啊，姐夫，我睇緊。嚇？誒，帳簿我跟開，你唔可以立亂攞嚟睇嘅喎。意思嚟。喂，鏡花堂，伯父醒返。你冇事就好啦。係咯，大伯，你精神爽利，大吉大利嘅。姐夫啊，阿芳同阿正上咗廣州揾阿有業㗎啦，一定揾到嘅。二哥唔知你入院㗎。放心啦，而家翻緊嚟㗎啦。阿姐，
你想食啲咩？我哋下一次拎嚟俾你食啊！我冇胃口啊！冇胃口都要食些少啊，唔係點會好咧？大哥邊食得嘢住啫？嗱，你哋今日嚟見我大哥，大哥冇事噶啦，唔使再成棚人嚟噶啦。係咯，唔好阻住大伯休息啊嘛。不如你哋翻去啦嚇。我哋啱啱至嚟，都傾唔夠兩句。最多阿爹見攰，我哋先走咯。唉，你哋唔好阻住大哥休息啦，一陣間醫生仲要同大哥檢查㗎。你哋唔好咁多人圍住個病人啦。嗱，我都話過啦，啊唔好意思啊，張醫生，佢哋睇完就扯㗎啦。好啦，出去啦嚇。我冇事啦，大家翻去啦嚇。病人而家需要嘅咧係好好咁休息啊。姐夫啊，咁你唞下啦。好唞啦，伯父。我都係休息下啦。阿爹，你好好養病啊！爹啊，我日日嚟睇你㗎。好啦，唔好阻住張醫生做嘢啦。係咯，嘿，扯啦，唔好阻住大伯休息啦。扯啦。其實咧，大伯就冇事㗎啦，你哋都唔使嚟嘅。哎呀，係阿昌啊，家陣鏡花堂咧，得你同阿邦睇住喎，咁唔方便行開㗎嘛。係阿 Sir，千祈咧就要翻屋企睇住個細嘅，唔好俾阿美婷嚟醫院啊！醫院咁多病菌，細路女啲抵抗力咧好弱㗎。我知㗎啦。係啊，仲有你哋啊，哎呀，要煲啲咩拎啲咩嚟咧，開聲咪得咯。如果阿歡姐搞唔掂嘅話咧，咁咪叫阿表姨幫下手啦。你冇計㗎嗬？哦，唔好傷肝。煲好咗啲嘢咧，我同阿田會攞嚟㗎啦。橫掂阿田日日都要向阿大伯請示鋪頭啲嘢嘅，咁咪大家分工合作咯。唉，成班人逼喺間房度啊，一來又阻住阿大伯，二來要個醫生開到聲趕扯嘅，咁啊冇癮啦嗬。扯啦，行啦，有幫。張醫生啊，我大哥點啊？阿祝先生而家已經醒翻，情況似乎有好轉，不過始終都係嗰句啦，要小心啲啊！我知道㗎啦，唔該晒。祝先生冇乜嘢㗎啦，不過仲要小心休息喎嚇，唔好諗咁多嘢啦，好嘛？唔該晒。唞下先嚇。好。唔該晒。大哥啊！你醒翻我就安樂晒啊！之前啊，我哋不知幾咁擔心。唉，細估唔到啊！一係唔病，一病就咁麻煩。唉，人老咗唔到你㗎啦！你估你仲係18、22嗰陣，老虎都打死幾隻啊！一架汽車行得耐都要入廠維修啦。你捱咗幾廿年喎，點會冇病冇痛先得㗎？唉，大哥啊，你唔好唔擔心啦。冇嘢緊要得過自己身體嘅，而家咩都唔好諗住，調理好個身體先。係啊，林惠本嗰邊咧，我有辦法解決㗎啦，你唔好記掛咁多。有業仲冇消息啊？佢啊，佢不嬲都咁冇厘搭霎㗎啦，慢慢教咯嚇。咁大個人，仲要教到幾時先至好生性嘅？江山易改，品性難移。大哥，呢啲嘢唔逼得㗎。盞傷咗兩父子感情㗎啫，唔好講呢啲嚇。係大哥啊，鏡花堂由阿爺傳落嚟到我哋而家，唔經唔覺都50年啦。係52年啦。 52年，我仲記得當初阿爹將鏡花堂交俾我哋打理嗰陣，我哋仲好後生，唔夠經驗，試過幾暈，爭啲將呢個祖業敗咗出去。好彩我哋兄弟同心，終於捱過晒啲難關嘅。唉，而家諗翻轉頭，撐住呢個金漆招牌真係唔係易。但係細估唔到，鏡花堂到咗有業呢一代，就咁接連二散發生咁多問題，我真係好驚，守唔住呢份家業，愧對祖先啊！大哥，唔好怒嚇，點可以咁樣諗嘅啫？鏡花堂仲有我喺度啊嘛，我就算拼咗條老命啊，我都會保住佢嘅。你啱啱醒翻，唔好咁用神啊！
阿弟，啊？你幫我去揾余律師嚟，我有嘢要吩咐佢。哦。外父雖然醒翻㗎，但醫生話佢好反覆㗎。昌啊，大家喺度煩緊，你唔好喺度講埋晒，唔等使嘢啦。明慧，你唔使咁煩嘅，姐夫一定可以大步攬過嘅。我睇得出阿爹其實仲好錫二哥㗎。唉，嗰個有業又係嘅，冇尾飛陀咁，都唔知人哋掛心嘅。阿姨啊，佢都係唔知道老爺有事啫。其實阿芳同阿正啊上咗廣州咁耐，又會一啲消息都冇嘅。廣州咁大，要揾一個人真係唔容易㗎。或者陣間明敏喺電報局度翻嚟，會有好消息咧。明敏，明敏，點啊？點啊？電報點講啊？仲未揾到二哥啊，但佢同正表哥諗住逐間酒店去揾㗎啦。咁咪即係大海撈針啊！不如咁啊，我哋試下喺廣州啲新聞紙度登段啟事啊！都係好辦法，明慧，我即刻去辦啦。嗯。啲張啦，唔該。好啊。係咧，祝生唔喺廣州玩多2日添。夠咯，諗住上上海兜個圈啊。上海好玩咩？吃喝玩樂，你啱其中一樣咧，都夠你樂而忘返㗎啦。真嘅？咁梗係啦。嗱，黃浦江夠氣勢啦，外灘4大百貨咧，你真係要見識下㗎。嗱，仲有食嘅咧，小籠包、江淮名菜啊，仲有啊和平飯店爵士樂咧，大世界遊樂場呢啲全部啊，真係聞名不如一見㗎。哇！聽你咁樣講，我而家有機會都去見識下。唔該。另外呢個俾你㗎，唔使找啊！多謝晒，祝生，玩得開心啲喎！再見，再見。唔該。係，要車老闆。係，小心，嚟。去邊啊，老闆？火車站啊，唔該。好。唉，二表哥到。表哥喎，會唔會入咗站啊？我去問下。誒唔該，我想問下你咧，最快去上海嘅火車幾點鐘會開啊？哦，要喺長沙轉車喎，5分鐘之後就開車㗎啦。我諗二表哥真係入咗閘啦。要揾張去上海嘅車飛啊！唔該。哦，好啊。唔該，請問有冇人坐㗎？冇啊，隨便啦。唔該，識唔識律字啊？多謝。誒，見住啲河啊。唔該。咩啊？去邊度玩啊？冇啊，本諗住翻上海㗎，但見有車去韶關，諗住南華寺玩陣先咯。咦，咁啱啊！我都去南華寺睇六足金身喎。係，今日有盤咯。係啊。祝生，份平安紙我跟你嘅意思草擬咗出嚟，其他嘢照舊，即係滿園同埋鏡花堂嘅託管權，將會全權交由祝二老爺打理一段日子。大哥啊，其實你唔使咁做啫，你未有攞百年歸老㗎嘛。我都係求個安心啫。祝生，你睇下份平安紙仲有咩需要加減咧？如果冇嘅話，只要簽個名就可以生效。祝生，係咪做咩問題啊？
大哥冇嘢嘛？嚟，咁大機會好啲。祝生，今日檢點啊？唔好意思啊，兩位，麻煩你出去，我要同病人檢查。點啊？唔好緊張，唔好緊張啊！真係唔抵啊！早唔喘氣，遲唔喘氣，臨埋門嗰腳先嚟喘，搞到份平安紙都簽唔成。咁嗰個袁律師後尾冇叫阿大伯簽咩？有啊，不過大哥話攰咧，就係叫我哋擺低，等佢諗諗先喎。喂，唔會變卦係嘛？我梗係唔想啦，不過你知大哥份人㗎啦嚇，又念親情又念舊，個個有業啊，累完佢一趟又一趟，一單比一單嚴重。今日點啊？到頭來咪咩事都冇。或者今日唔會係嘛？個五翼仔害到佢雞毛鴨血，而家仲入埋醫院添。好難講嘅，始終切肉不離皮。不過今次我見到大哥嘅情況，佢唔方佢擺得耐。若然佢一直都見唔到個五翼仔，份平安紙佢應該會簽㗎。但係以方同阿以正而家上咗廣州揾佢，萬一揾到咁咪弊。由聽日開始，我哋輪流喺醫院睺診。萬一有嘢真係翻嚟嘅，我哋出盡法子，唔好俾佢哋見到面。咩都係假嘅，而家望阿大伯快啲簽嗰張平安紙，然後兩腳一伸。菩薩保佑，姐夫今為冇事，定必為菩薩添上金裝，酬謝神恩。希望神靈保佑，老爺可以大步攬過。求菩薩保佑，如果阿爹金雲可以大步攬過嘅話，我願長齋減壽。多謝啊！二嬸，你嚟做咩？我嚟幫阿爹祈福求籤。幾多號簽啊61啦，好，求父親自身嘅。 61號簽啊。睇過。12金牌速召回，間紅設計幾時灰？可憐一旦公。二叔啊，我想入去睇一睇阿爹，唔會需要佢太耐。你嚟得啱啊！你又去陪一陪我大哥，我落去餐廳仔祭五臟廟。爹，祝生今日嘅情況麻麻地，頭先佢喘氣喘得好犀利，醫生開咗啲安眠藥俾佢食，等佢舒服啲。咁我喺度陪下佢啊，唔該。
你每次幫我揼啊，就細心咁問我，你邊度攰啊？呢度舒唔舒服啊？揼到個手仔軟，我叫你停先至肯停手嘅。4個仔女之中，你最細心、最定性。如果你係個男仔出鋪頭幫我手嘅話，你嘅成就唔會比有成差嘅。阿爹啊，咁多年嚟，你對我嘅養育之恩，令我生活無憂。就算我揼多幾下，算係乜嘢啊？父母養仔女係天經地義事嚟嘅。養自己仔女就天經地義。爹啊！嗯。總之有我一日喺度，我都會盡心盡意咁孝順你㗎。做咩啊？突然間買口乖，唔似你喎。咁仔女孝順父母係天經地義㗎嘛？如果冇咗你，我又點會有今日啊？就算我用盡下半生嚟報答你嘅養育之恩，我都唔會嫌多㗎。爹，咁你有冇話俾我知，出邊啲謠言係咪真㗎？我係咪真係你親生㗎？阿爹問你一句，你到底姓乜嘢？姓祝。咁係咯，你自己都話姓祝，你係我哋祝家嘅當家。以後唔好再問呢啲無聊嘅問題。爹，你一定要快啲好返啊！我哋全家都等緊你返嚟㗎。一定快啲啊！點會俾佢一個人喺房㗎？由佢啦，橫掂大哥食咗藥瞓得好冧，費事俾人話阻頭阻勢。哎呀，該會咯，6月飛霜咁樣啊！嘿，求之下簽名夠衰㗎啦，而家仲喺度喊苦喊忽。你真係想喊衰晒先安樂咩？大哥冇事冇幹就話就有咩山高水低，你擔當唔起啊！咁咪係咯，梗係同嗰個女人夾埋㗎啦，嚟攞債。就算大伯唔係你親生嘅，咁都念在佢養咗你咁多年，你唔報恩不特止，仲嚟報仇。你呀要喊啊，出去喊啦，出去啊！
飲啲熱嘢先啦。跪咗咁耐，冇嘢落肚點得啫？兩個人一齊跪，相配成心，我諗菩薩都會聽多啲啩。大哥，今日精神好咗好多喎，一定係阿仙琴日喺菩薩面前幫你作福，燒咗個塔香啫。係又好啦，菩薩庇佑啦。大哥，成日瞓喺度唔係咁好噶。係啦，挨喺度先啦。我斟杯水俾你啊。口淡淡，好似係食件白糖糕啊！大哥啊，醫生叫你戒口唔食得㗎。大哥，哦係啦，啱啱明華嚟睇過我啊。哦，個個都會嚟睇你㗎啦。不過尋日我嚟接班，冇聽阿友邦講過喎。我幫你沖啲熱水。啊，一定係張醫生嚟同你檢查。二叔。二叔。阿爹今日點啊？係啊。明華阿昌啊，你哋嚟啦。爹，你醒咗啦？哎呀，爹，今日精神咗喎。唉，嗰人精神啲啦。睇怕阿爹啊，好快乜都食得㗎啦。係啦，爹，我哋今日嚟嗰陣時啊，見到檔白糖糕，阿明慧想話買俾你食，不過諗落你應該戒口啊，所以冇買到嘅。又會咁巧嘅？我頭先都喺度話想食白糖糕。係啊。哎呀，都要戒口㗎啦。哎呀，呢啲咪就叫做心有靈犀咯。咦，阿昌啊，嚇，你好似好攰咁喎。哦，我琴晚做嘢做得好夜啊。你翻去唞陣先啦，一陣間又要翻鋪頭喎。順便同阿明敏佢哋講，話阿爹醒咗，等佢哋唔使掛心。啊，都好啊，阿爹，咁你唞下啦喎嚇。走啦，二叔。阿天啊，你咪話要幫我去沖熱水嘅。我一陣間叫人沖啦。我有啲肚餓，你幫我落去餐廳買杯熱鮮奶同麵包啊。好啊，二叔，一齊行啊！爹，明慧啊，你尋日嚟睇過我，你瘦咗，憔悴咗。爹啊，我幫你求咗道平安符啊，我幫你攝入枕頭底啊，菩薩會保佑你早日康復㗎。爹，你腳點啊？好啲未啊？你嘅手咁凍嘅？唔係啊，少少啫嘛。你同阿昌身上都有好大嘅香咗味，係咪因為幫我求一套平安符，尋日冇咩一份嘅？阿爹知咁多年來，你受咗好多嘅委屈，係阿爹委屈咗你啊！唔係啊，爹，我已經得到好多嘢㗎啦。阿爹知你孝順，受咗委屈，只會擺喺心度嘅啫。你係咪已經見翻你親生嘅阿嫲？有冇認翻佢？上一代嘅恩怨，唔應該由下一代去承受嘅。你由細到大，阿爹對你比較嚴厲，係因為
阿爹唔知你究竟係咪阿爹親生嘅，對你好，阿爹怕再一次俾人利用感情。但係萬一你係阿爹親生嘅，阿爹又唔可以唔理你，所以一直好矛盾，矛盾咗咁多年。爹啊，我知足㗎，我得到嘅係咁多年嘅家庭溫暖啊！咁多年嚟，我一直對自己講，你何必仲咁介懷呢？你一向孝順我、關心我，咪足夠咯。但係阿爹嘅心度仍然有一條刺，阿爹好傻，自尋煩惱咁多年，委屈咗你咁多年，到而家先知自己其實應該知足。你咁乖、咁孝順嘅女，喺邊度揾啊？你永永遠遠係阿爹乖女，永永遠遠都係。